好，我哋嚟到一個戰士修煉嘅環節啦。咁入去望下，有陣時咧就有啲家課管理咯喎。咁其實咧同啱啱我哋做嗰個步驟咧，都係類似嘅。我哋例如數學功課，我哋望下，啱啱咧我就自定咗一個俾大家去示範一次嘅，我就刪除咗，重新嚟過。好，加多個功課，加。睇先，可以自定加課嘅喎。你想嘅功課叫咩名咧？都可以自己打。例如我想要佢叫評估改正，係好，撳個剔好。咁跟住咧就已經加入咗咧喺呢一個欄目入面啦。咁咧評估改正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咁樣即係呢一個功能。咁咧就係用嚟咧可以俾大家咧增加翻相關嘅功課。例如家課範本，我又全部添加落去先。咁啊呢個我又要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咧睇翻小朋友嗰個界面入面咧，就經已咧可以睇得翻佢哋咧有幾多份功課啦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？喂，評估改正我而家又唔想要咯喎。咁可以點樣做咧？右手邊交叉撳落去，直接撳個確定。咁咧你見到啦，評估改正咧係已經消失咗啦。OK， 好，就係咁簡單啦。